大家好啊，我哋係第五組啊。我哋今日比較少人，所以我哋盡量講到10分鐘啊。我事不宜遲，我哋開哋始咗先。係咯，我哋就會由文化同埋科技兩方面講嘅，好似上次咁樣，但係都有加咗一啲自己嘅內容入去。咁首先啦，我哋第一日參觀嘅景點就係西湖啦。咁遊覽西湖度咧，除咗覺得好大風、好靚之外咧，其實更加體驗到嘅就係內心逐漸咁平靜啦，慢慢去放低手機，靜低心去欣賞風景嘅過程。喺呢個歷史悠久嘅西湖入邊呢，到而家都仍然可以保留住嗰份古典古典嘅古風嘅優雅啦，令我感覺到其實而家現代社會變遷得好快，科技都越嚟越進步。呢種值得保留嘅風景，會唔會喺某一日嘅未來裏邊被淘汰呢？我哋係咪喺追求速度嘅現代生活入邊，忘記咗古人嗰種慢落嚟嘅生活節奏呢？呢一個景點令我好感恩古人留落嚟嘅呢片山水，令我非常之珍惜今次嘅時間，去令我靜低心。同埋今次遊歷西湖咧，對我嚟講係比較印象深刻嘅。其實我喺呢一次交流團之前咧，都已經去過一次西湖噶啦。但係今次特別之處咧，就係雨天啦。雖然係比較麻煩，而且我哋都要行好耐嘅路去啦。但係其實都可以令我感受到西湖咧，其實都有另一面嘅。雖然有啲嘢，即係有好多嘢都係好唔如意，可能會唔跟計劃嘅。但其實只要我哋唔好抱住呢個消極嘅心態去面對啦，去體會啲更加美好嘅一面。就例如今次嘅西湖一樣啦。雖然今次係雨天，但係我哋都可以親身咁經歷到呢個西湖嘅西湖風景嘅細雨嘅風景咁樣咯。咁咧，咁另一個分享嘅地方咧，就係我哋喺4月4號啦去嘅呢個龍烏茶鎮體驗到嘅茶葉文化。首先體驗嘅咧，我哋就係採茶啦。咁帶領我哋嘅採茶師傅咧，就教我哋咧採茶係需要咧好仔細咁去觀察嘅，要挑選一芽一葉。而茶農咧就需要好長時間咁樣彎住腰採茶。所以我先發現原來採茶都唔係想像中咁容易嘅，係非常之考耐力㗎。咁之後咧，我哋就去體驗咗炒茶葉。炒茶葉咧係需要喺高溫嘅鐵鑊上面咧赤手咁樣翻炒，手勢靈活，要做到手不離茶，茶不離手，先可以炒到好茶，係非常之考驗師傅嘅耐性㗎。咁喺呢次體驗入邊咧，我學識咗尊重同埋珍惜呢啲傳統嘅手藝啦，要知道每一杯茶都係來之不易嘅，背後凝聚咗茶農嘅心血同埋千年文化嘅精髓。所以我哋將目光放喺科技發展嘅同時，都要識得欣賞呢啲偉大嘅傳統手藝。亦都好感謝呢個團入邊付出嘅所有人，令我哋可以喺咁沉重嘅壓力學業壓力之下咧，都去通過呢個團嚟放鬆，同時增進咗對祖國嘅認識。由我嚟代替冇嚟嘅同學講呢個中華藝術宮啦。中華藝術宮最主要都係嗰個清明上河圖啦。我之前都有見過實體版嘅嗰個清明上河圖。我會話呢個有即係將電子化咗嘅呢個清明上河圖咧，係別有一番風味，因為嗰個實體嗰個咧係會更加會去欣賞佢本身傳統文化，即係你會欣賞個畫家嘅嗰啲筆觸啊，欣賞即係佢傳統嘅文化歷史啦。但係呢個電子化嘅呢個清明上河圖咧，係更加將嗰一個時代背景嘅嗰個文化或者嗰啲人係點樣生活嘅嗰個故事會完整咁樣展示出嚟咯。當時我喺度睇嘅時候，會更加會好似設身處地於佢哋嗰個時代入邊咯。我嘅感慨係我哋而家有啲咁科技咁進步，係可以真係令到我哋去可以打破呢個時空嘅呢個限制，而可以重新去體驗翻我哋前人嘅呢啲歷史背景，同埋更加了解我哋而家嘅文化係點樣一步一步咁樣延續過嚟嘅。
咁我哋亦都有去到呢個上海博物館嘅東館啦，同埋四行倉庫嘅，入邊都有咗好多唔同朝代嘅文物同埋一段段得意嘅歷史啦。咁我記得上海博物館入邊咧有一 part 咧就係有關上海嘅，即係佢嘅淵源啊。咁嗰陣時候咧，上海呢個地方咧係沿住一條河流而發展而成嘅。咁咧上海嗰陣時咧其實係一個嗰種鹽，即係製鹽魚鹽之鄉嚟嘅。咁另外我就諗到，其實香港咧都係根據住一啲河流、一啲水域嚟發展起嚟，變到而家嘅呢個國際大都市啦。咁我亦都對呢個即係歷史，我記得之前中學即係 Form 1嘅時候啦，老師教我哋歷史第一堂就話，其實大部分人類文明都係根據住一條河流而開始發展。咁我就原來即係真係咁樣嘅，我就會明白到呢一個知識啦。咁同時咧，我之前可能覺得歷史有冇咩用嘅，咁我覺得佢就只係一個過去咗嘅一個事實啦。但係咧，見到上海博物館佢有寫咗一句：歷史係透物見人，以物論事嘅。咁了解到古人啦，觀照今人，亦都用嚟啟示後人。由周代到明清到依家啦，上海嘅市鎮仍然係繁榮嘅，人民仍然係昌盛。咁就展示咗佢哋一代代人咧，都係因為有學習前人留低落嚟嘅啲知識啦，咁所以先可以令到我哋有一個咁好嘅一個體驗，可以見到上海如此繁榮咁樣嘅。咁我亦都認為咧，我哋都要由歷史入邊學識感恩啦。就好似四行倉庫入邊嗰班烈士，如果冇咗佢哋去保衛上海，冇咗佢哋去保護住我哋嗰陣時嘅一個文化咧，咁我哋咧就冇辦法好似而家咁樣企喺度咁開心咁樣同大家分享我呢次旅程嘅一啲經歷啦。係啦。咁到呢個烏鎮世界互聯網科技館啦，咁呢個科技館入邊最主要都係講關於成個互聯網科技嘅發展歷史啦。咁我哋平時都會用互聯網，但係好可能我哋都唔會太清楚其實互聯網係咩由來嘅。我哋淨係喺度善用佢嘅，唔係我哋淨係識得去用佢，而唔知道佢原來係有好多唔同科學家去研發嗰啲技術啊，佢哋做咗幾耐嘅研究先會得到而家我哋嘅 5G 嘅呢個速度嘅。咁我想講埋個科技人sorry 係機械人小鎮嘅，因為我嗰陣時候見到嗰個機械人係有喺工廠入邊運用到出嚟。雖然話係大家都驚 AI 啊、機械人啊都會搶我哋飯碗咁樣，但係我覺得我哋其實應該向另一個方面去睇咯，即係我哋應該以成個人類嘅呢個視角嚟睇，其實由呢個機械人同埋 AI 嘅發展係可以令到我哋科技更加進步，同埋可以再加速我哋成個人類歷史嘅呢個文明進步嘅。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震撼嘅一個旅程，去令到我更加了解到呢啲科技啊背後嘅歷史咁樣。喺講總結之前啦，我記得上次嘉賓都有留到幾條問題俾我哋嘅。咁首先咧就係話點解杭州陸小龍咧會出現喺杭州而唔係香港嘅？咁我又翻屋企搜尋咗啲資料啦，好似就係話嗰邊有啲比較活躍嘅民營資本啊。咁中國內地咁我哋地廣人多啦，所以我哋會有呢個資本咧，可以令到即係有呢個人力啦，同埋有個顧客嘅需求，咁所以佢哋可能會選擇喺嗰邊，而香港可能相對即係開始嘅個成本比較高少少，即係 high class 啲，即係可唔可以咁樣講啦？我唔係太 sure，因為我都啱啱認識呢方面嘅，咁自己翻去查咗下就話佢哋嗰邊會有相對即係同埋佢嗰邊會近嗰啲龍頭企業咧，所以咧就可以佢就會有呢個陸小龍嘅出現啦。咁亦都有思考咗下佢會唔會之後會嚟香港發展。咁我有見到近排新聞好似話政府都有揾到好多唔同嘅一啲科技人才企業嚟香港，好似150間係咪啊？咁嗰時候咧，我亦都會諗到其實會唔會即係內地只係即係內地
唔單止係即係孵化咗一啲企業，令到佢哋可以嗰邊即係創立啦。咁過嚟香港，佢哋亦都就可以有更加即係 furthermore 嘅一啲發展啦。咁因為我唔係太熟悉呢啲金融或者科技資訊咧，咁所以我可能有少少嘅錯誤，可能都希望各位可以改正一下嘅。咁我記得第二條問題好似話上海田子坊呢個地方啦，係以當時一啲民居嚟改造嘅。咁我哋香港而家都要發展旅遊嘛，咁我哋會唔會可以即係參考翻類似一啲嘅方面，即係嚟即係加強下我哋嘅科技唔係旅遊發展咧？咁我睇翻田子坊嘅特點咧，就係有呢個迷宮式嘅小店啦，咁亦都可以保留到當時即係比較舊上海嘅啲文化，咁所以咧都見到比較多外國人會想過去體驗翻啲即係佢即係外國唔會有呢啲巷弄文化，係咪咁樣叫啊？係咯。咁但係香港有冇類似嘅空間咧？我會諗起話香港嘅九龍城寨，咁雖然而家已經即係拆咗或者冇得入去啦，咁但係我哋亦都有啲類似嘅一啲電影啊，咁嗰啲我覺得會唔會即係就係我哋喺度努力緊向呢方面發展咧？咁而且最近好似話香港啲舊嘅屋邨都拆緊，我就諗緊話會唔會我哋可以將一啲香港嘅其他地方去改造成類似嘅嘢，保留翻香港即係香港之前繁榮嘅樣，咁令到即係可能外國嘅遊客會嚟到見到香港唔單止係國際大都市，好多高樓大廈，仲可以見到香港其實即係平時我哋百姓嘅生活係點樣嘅。咁亦都我記得有條問題我好印象深刻嘅，就話點解機械人咧要似人嘅？即係好似而家機械咧，機械狗啊係似狗啦，人咧似人。咁我哋都係根據翻一啲現有嘅嘢嚟設計嘅咧。咁呢個問題我覺得即係好有深度啦，咁我亦都上網搜尋咗一下啲類似即係一啲呢個問題，咁就話咧會唔會咧人類，因為我記得之前第一次見到有啲好仿真嘅 AI 嗰啲機械人咧，我會有啲驚咯，因為我都唔知點解佢會可能太似人啦，咁但係我諗下，如果係啲仲加即係一堆電線駁埋一齊嗰啲，我會唔會仲加驚咧？咁我覺得呢個可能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去回應翻條題目嘅。咁同時啦，可能機械臂啊、無人機呢啲點解會好似我哋而家已經有嘅嘢咧？就係因為我哋而家機械臂，我哋人嘅手臂唔夠力啊嘛。咁我哋用機械臂就可以幫助咗我哋，令到我哋有更多嘅力量去抬起嗰啲嘢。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即係暫時諗到嘅一啲原因啦，咁都希望嘉賓可以再補充，俾我可以學到更多嘅知識。好，咁總即係我哋總結翻啦。今次咧都好多謝主辦機構同埋一啲資助機構，可以令我哋獲得個咁好嘅旅程，亦都可以學識咗唔同嘢，亦都認識咗好多唔同嘅朋友咁樣。多謝呢趟旅程入邊每一個努力嘅工作人員，係多謝大家。唔該晒第五組咁有反思深入嘅分享啊！